講屌那聲。你話你玩啲乜鬼嘢 hip hop？ 問你老師送返兩紮鮮花。我識你老屎，成日俾人老點，過嚟深圳買樓都唔使儲錢。冇錯，大家都中意粵語歌，有幾多人聽過 MP4？RMF 裏邊究竟有邊個？睇完港產片，睇返珠三角，我話得一定得，你唔得就唔得。揸好筆，寫好筆，話今日我踢得夾。我想問點解係都要學傻仔？傻仔長大之後叫做傻。死柒頭呃夠正，點講你先會明？聽歌要聽到我咁醒。點住頭好鎮定，不梳就亂咁揈，睇到都想講屌那聲。咪撚水我，俾我話強不啲水貨，老細我識得多，期都勁我，你係乜閪？睇唔到你喎，冇料嘅話借咩？各位俾我錯。